又係怪奇物語嘅時段咧，又係我零舍奇 Kathy 啦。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係關於一啲先人嘅投訴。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啦。即係譬如可能有啲先人離開之後咧，可能間唔中可能會報夢俾你啦。因為呢啲我哋有啲朋友都會試過嘅咁樣啦。咁之後就會話俾你聽，我而家個情況啊，你哋要做啲咩啊，類似咁樣啦吓。咁今日咧係我自己個朋友一啲親身經歷嚟嘅。咁當時咧佢係發生咩事咧？當時咧佢同我講啦，嗰陣時佢話俾我聽，因為當時佢係一啲時節啊。我唔知係清明啊定係咩時節啦吓，咁佢哋應該咧一家大細咧就需要咧去拜山嘅，咁去拜山，但係咧當時咧去拜山，大家都有揸車啦去拜山啦，但係揸車嘅途中咧，之後去到某一個位置咧就封落，成條路封咗，同埋超塞車，即係但係佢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總之就封晒路，成條路唔可以再去啦咁樣，咁冇辦法啦，咁真係俾人封晒路之後咧，咁唯有就沿途折返啦，就成架車所有屋企人都離開啦吓，全程就大家就離開咗啦咁。咁當時佢有一啲咧供品噶嘛，即係啦，準備嗰啲雞日燒肉啊、例牌啦。咁既然去唔到啦，咁咪所有屋企人咧就攞晒嚟食啦咁樣。咁奇怪嘅事就發生啦。咁咧佢其中屋企其中一個家庭成員啦，當時佢都仲係一個小朋友啦咁樣。咁佢就病啦，病咗好多日。睇極醫生都睇唔好啦，又發燒啦，又屙又嘔，即係嗰啲例牌嘢。但係好奇怪，睇極醫生都唔止燒咁樣，之後咧又仍然係咁嘅狀態咁樣。咁其中咧嗰個屋企人啦吓，咁啱嗰一日咧嘅有朋友嚟咗去到咯，嚟咗去到咧就咁佢就講開啦，嗰個小朋友唔舒服嘅嘢啦咁樣。咁點知咧嗰個朋友就話啦，梗係啦，你哋沿途折返嘅時候，你哋有冇將嗰啲嘢本身俾佢嘅嘢當挑拜下，或者話俾佢聽即係咁嘅情況啊，所以冇辦法去拜啊咁樣。咁佢哋都係話冇啦，當時咪就咁折返翻屋企咯，各折翻屋企就算噶啦咁樣。咁點知佢就之後就提醒佢啦，咁佢話咁你就快啲去翻醫子鋪話俾佢聽，嗰日係幾時幾月幾號啦，咁樣就話翻俾佢聽啦，叫佢執啲嘢俾你。燒，同埋咧要向埋咩方向燒咁樣啦，咁啊，咁佢就真係去做咯。咁咧，當佢真係燒完啦嘅時候咧，咁佢嘅小朋友啊，又真係冇病啦，無啦啦就好翻晒。咁呢啲咧俗語稱係咩？睇通勝啊，通勝咧係查日腳，就會知道咧你嗰日嗰個狀況啦，之後就可以做啲乜嘢啦，咁樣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呢個係我自己朋友發生嘅事啦，咁樣。咁我自己就發生過咧一啲事啦，就係有一次我就去過朋友屋企食飯啦，食飯咧咁我屋企有個神主台咁啊，係啦。咁當時我就冇留意啦，咁樣。點知我坐下周圍望下就望到啦，咁樣。咁我嗰度有幅相嘅，咁我就咦有幅相嘅，咁之後我就望咗一眼啫，咁即刻咧就有信息啦，我想話有聲音，有信息就出現啦。佢就話叫佢抹下個神台啦，咁樣。咁我吓咁樣咁好奇怪啦，係咪？之後我就再望一望嗰幅相之後，佢話成個月都未清潔過啦，咁樣。咁我吓咁樣啊？咁我就因為當時唔喺屋企啊嘛，係咪？去咗朋友屋企，咁我就同個朋友講啦。喂，我話乜個神台成個月冇清潔咧咩？佢話係啊，做咩啊？我話我唔知嗰個係你阿爸定你老爺啦吓，投訴咯，話成個月未抹過啦，好污糟啊咁樣，咁就係啊，之後佢就喺度笑啦，就我又咁佢都講得出啦，你就嗱嗱聲去搞佢啦，係嘛？佢就話俾我聽，因為呢排好忙，所以冇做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原來可能喺日常生活上咧，大家都會有機會去接觸過，或者可能佢會報個夢俾你嘅咁樣。咁我又試過有一個朋友咧，佢係瞓緊覺噶，佢本身嗰日係瞓緊覺噶，瞓下覺，佢就突然間醒咗，咁一醒好醒，係突然間佢話佢記得嗰日咧係半夜時分咁啦，突然間醒咗，一醒咗咧，咁咧佢個就睄到佢阿媽喺度隔籬，但係咧當時啊佢阿媽已經不在世噶啦。
咁之後佢就即刻睄到佢阿媽喺隔籬，咁佢就好自然啦咁樣。佢話做咩啊？阿媽你做咩嚟搵我咁樣啦？之後佢就同佢講，佢阿媽就同佢講，佢話好凍啊，係咁話我好凍啊，我好凍啊咁樣。咁佢吓好凍，咁佢就淨係記住咗呢句說話之後，好啦，咁佢就又瞓翻啦，係咪？瞓翻第二朝咧，佢就打俾佢阿哥阿嫂咁樣啦，就問佢哋啦。就問佢哋就話你哋咧嗰日即係唔知咩節啦吓，有冇拜過阿媽咁樣？咁佢哋就話冇啊，呢2年都冇去啦咁講。咁之後咧，我朋友就同佢哋講啦，就話阿媽嚟搵我啊，話好凍喎，好凍，係咁不停講好凍咁樣。咁就咁嚴重？咁佢阿哥阿嫂嘅第一時間真定假？佢話唔係啊，係真噶咁樣。琴晚咋咁樣？咁佢就嗱嗱聲，佢阿哥阿嫂咧就嗱嗱聲就去咗個紙紮鋪，之後咧就買啲衣包，咁就去嗱嗱聲就燒咗。咁之後我朋友第二日咧又冇再發生呢啲咁嘅情況，即係唔會突然間醒咗之後有呢啲咁嘅信息啦。即係所以咧。呢啲都幾特別嘅，即係有時如果嗰個人啊嗰個人嗰個頻率係可以同先人係連結得到嘅話，其實個先人係會有信息會話俾嗰個人聽。咁如果大家即係想知道其實點樣為之個頻率啱咧，咁我就真係答你唔到。即係總之佢哋接通到人邊一個角色，咁佢哋就可以通知嗰個人嘅。咁通常都係咁啦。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大家記住繼續 like 同 share 同埋訂閱我啊！好啦，拜拜。